Hello，大家好。記住咯喎，我哋咧今堂學嘅咧就係 Magic E 嘅音。本身我哋咧個咧我哋就會讀或者音。然後咧個咧我哋會讀然後咧個咧我哋會本身讀 short vowel 就讀音。但係咩叫 Magic E 咧？就我哋將佢一變咗嘅時候咧，就會多咗個 E 字喺最尾尾嘅話咧，我哋咧就會叫佢做 Magic E。咁咧就會係由 音就會讀翻做 A B C D 個 A，然後咯轉咗咯音咧就會調轉咗添，好，然後啦音加咗個 E 嘅時間咧就會變咗讀 I 音，所以呢個係讀 E，呢個係讀 E，加咗嘅時候會讀 I。咁咧我哋今次咧就練習下啦。好，咁等我咧攞翻我哋今個禮拜嘅功課先。好，咁啦，嗱，day one 咯喎，我哋見到咧，我哋咧就會有個 音啦。咁所以咧，第一個我哋見到啦，我第一個咧會讀 at，第二個咧或者 音，然後咯喎，我哋加咗落去嘅時候會讀 at，好，然後咯喎，再加喺前面咧會讀咩啊？cat，好，換個尾尾先，變成can，記住個音要擘大個嘴嚟讀喎。好啦，我哋今次換個頭個字，會變成。hand，好啦，今次換美美，好，換翻先，好啦，我哋又換翻個咯喎，pet，好，今次換頭，好啦，mat，好，換美美，換翻個 P 字落去先，map，好，今次換頭，好，換翻落去啦。就係tab，咁記唔記得我哋頭先學咧就係話，如果我哋依個本身讀睇下先，呢個係好調翻轉先，唔係而家我下面嗰行咯喎，day two 啦，day two，咁我哋會加咩落去咧？就係由呢一個我哋由俾我書碟砌好先，本身係 can 得啦。我哋加咗個 magic E 落去之後，會變成咩音啊？由 會變 A 音咯喎，所以係 can。咦，等等先咦，加喺呢度，係啦，好，好，然後咯喎，會讀 can。好，轉咗個頭去先。我哋今次轉個音去，好，咁我哋今次就係讀 pen，好，今次我哋又調亂下啲字先，你咪 Judy，好，今次啦，我哋得啦，調亂咗啲字咯喎，仍然係讀翻 tape，好，又調下先，將個 T 字調去中間，將個 M 字調去頭。哎呀，擺錯咗添。好，好，然後咯，呢個係咩啊？咦，轉咗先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咁呢一個啦，變成係 tape。好，然後啦，我哋又轉一轉先。好，將個 M 字擺喺度，又 scribble around the word。咁嗱，仍然係咯，magic E 嘅尾，所以讀 A。嗯，好。然後咯mate，咁你記住咯，scrabble around the words 咧，其實原來就算你未學過一次，其實都識讀噶喎。好啦，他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跳去 day three。day three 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咧玩個 音，記唔記得我哋 vowel 就咁一個 I，我哋會讀音。咁咧，等我換一換我啲 block 先。好，換下我啲 blocks 同 tiles。好，咁今次咯，I 字一個，我哋讀 I。咁如果咧
我哋擺呢啲前邊，等等先。咦，係啦，好，呢個字，咦，調換咗啲前面，好，好，呢一個啦，it it rain it it rain，加個 G 咯喎，it rain。其實咧有個好輕力嘅音嘅喎，所以係 wing。OK，好啦，今次我哋換個頭先，換翻個奇音為 e keen。好，次咯喎，我哋就掹走個 G，將個 K 字擺去後，將個 K 字擺喺尾先，讀 in。咁記唔記到個尾音啊？e ink，OK，咁然後咯，今次我哋擺得個字喺前面，e wink，好，右轉，e sink，好，轉個尾音先，我哋今次換個 G，e先，咦，匿埋咗幾個 G，先嘅，OK，咁然後咯，今次我哋學咗個 音，如果個尾我哋換咗做個 記唔記得我哋讀咩音啊就變成就變成他啦，唉，記住仲要讀長啲喎，唉，咁所以我哋係 I。win，OK，I wine。好啦，咁咪 Judy 換咗個中間音先，咁我哋就會變成 I white。今次就個讀音，好咯，然後我哋轉下頭個字變成個 S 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 I side，OK。哦，good job！咁所以記住 practice 啦，我哋嚟緊就會再學下堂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學一啲新嘅 Magic E 嘅字嘅，加油！